度係一個福泉市，惠州嘅福泉市就個古城，不過咧應該係人工整出嚟，就整得幾新幾靚。依家冇雨落，咁啊整得幾新幾靚。嗰邊有個寺廟。福甲啊，唔驚人嘅喎，哇！追！今晚捉住翻煲湯度啊，真係唔驚人嘅喎。環境喺度。都係啲房地產發展商搞嘅，2萬幾蚊方喺度。呢度都有個周莊。